哦，滴晒啲汁，個蘑菇係爆晒出嚟，就80蚊一杯奶昔，煎出嚟嘅油脂嚟嘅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athy。咁今日咧我就要嚟實測香港嘅漢堡包。咁呢幾間都係討論度啦，同埋喺 Fresh 上面都比較出名嘅漢堡包啦。咁我今日就嚟試下係咪真係咁好味，睇下邊一間嘅性價比同埋味道係最好嘅。Let's go。咁首先第一間咧就係位於呢間觀塘嘅 The Cool Cousins 啦。咁咧其實佢係主打食漢堡包啦，同埋會有少少 fusion 菜。你都見到佢門口嘅 menu 咧係有湯同埋漢堡包。入邊嘅環境咧係比較係工業少少啦，同埋係復古少少嘅感覺。咁我咧就揀咗呢個家人位啦，俾大家睇下個 menu 啦，係有主菜 menu 啦，有啲粉啦，呢個就係漢堡包 menu， 小食啦，同埋嘢飲嘅。嗌咗個 burger 就上咗嚟啦，水牛城炸雞漢堡啦，有埋沙律同埋薯條。咁中間呢兩篤咧就係 gelato 嚟，其實好誇張，佢個分量都真係幾大個。哦，滴晒啲汁，呢度勁多汁啦。咁就嗌咗呢個水牛城。咁呢兩篤咧就係要快啲食，因為佢會溶啊。哇！咁切開就係咁，因為佢中間啲雪糕已經溶晒啦，所以個賣相就麻麻地啦。其實一啖係食唔到，我覺得有幾夾喎。佢都有啲辣咯，係少少墨西哥嗰種辣度咯。個雞都炸得唔錯，係好 juicy 啊！雞啦、雪糕啦、楓糖醬，佢個麵包咧係韓國，咁食落去真係要好大啖啦，同埋咧佢係層次好豐富，你有食到甜啦、凍凍地、熱熱地，有少少辣喎，係其實佢一啲都唔奇怪咯，係幾夾嘅，呢個漢堡包係 OK 嘅。我哋就食完第一間啦，咁首先講咗佢嗰個漢堡包，我哋今次嗌嘅係呢個水牛城炸雞漢堡啦，中間嗰個雞咧個皮炸得非常之脆啦，咁個雞咬落去其實都好 juicy 嘅，唔錯噶啦。上面亦都有呢個水牛城醬同埋楓糖醬，咁食落去咧，水牛城嘅咧佢又係有少少酸酸味味同埋辣嘅，咁加埋楓糖醬咧就成個好似中和咗嗰個口感啦。而且佢最特別嘅咧就係上面有兩個 gelato 嘅雪糕，冰冰涼涼啦，mix 埋其實雖然聽落去好新奇呢個 idea， 但係佢食落去一啲都唔奇怪。跟餐咧就會有一杯凍或者熱嘅茶、薯條同埋菜咁樣就一個 set，就 total 129蚊，一個人食就絕對係飽。佢有4分啦。咁而家就會出發去尖沙咀食第二間漢堡啦，位於佐敦同尖沙咀嘅 Burgermate， 邊望落去好吸引。到嚟啦，其實得1、2。得4、5張台比較細嘅，呢個入邊係個 menu 咧，一我高頭就見到㗎啦。呢一間漢堡包咧，上網睇就係每日限購200件啦，同埋佢係漢堡包啦，同埋肉餅都係人手整㗎咯，所以咧食落去係會硬少少㗎咯個麵包。我哋個餐嚟到啦，係咗一個黑松露蘑菇安格斯漢堡啦，同埋日式炸雞粒。你見到佢個醬好澎湃，好似爆晒出嚟咁。俾大家睇入邊嗰個黑松露醬，佢個蘑菇係爆晒出嚟，勁多嘅咯個份量，好似唔使錢咁樣先入去嘅咯，又係超級大一嚿咯，好期待，因為啲人話係好好味。盡食呢個大型漢堡包，不過佢聞落去已經係好香黑松露同埋啲芝士味啦。佢啲肉係好 juicy，咬到佢一粒粒嘅牛肉粒啦。而且佢嘅呢個皮係好薄，所以咧基本上係一咬一啖落去咧，淨係食到入邊嘅料咯。佢個黑松露嗰個汁咧都幾出色啦，係好濃嘅黑松露醬啦。嘢係清真嘅，即係佢係冇豬啦，全部都係牛。咁佢個份量都算足，其實都好大一個啦，一個人食都係絕對飽噶啦。個肉咧係好 juicy，少少爆開牛肉汁嘅感覺，而佢真係好重好重嘅牛肉味。試下嗰個日式炸雞粒，佢有埋呢個醬係成盤咁樣俾我咯。咁雞嗰個份量咧都算多嘅，其實炸雞咧又係啱啱炸起啦，入邊係都幾 juicy。皮咧係唔係好厚嘅，我覺得係 OK，同埋勁熱。
完呢間係尖沙咀嘅 Burgermaze 啦，咁首先就嗌咗一個黑松露牛肉漢堡同埋呢個炸雞粒啦。咁牛肉漢堡咧，佢同之前我食嘅漢堡都好唔同啦，因為佢個皮咧係好薄，中間咧全部都係餡，所以咬落去咧每一啖都係餡多過麵包啦，咁都非常之足料啦。而且佢個牛咧係食落好鬆軟啦，就唔係好厚實嘅，一咬開咧係化開，同埋食到真係有牛肉粒嘅感覺，而且牛味都非常之重。加埋呢個黑松露醬，佢個黑松露醬咧係俾得好足啦。食落去係好夾嘅個口感，即係黑松露醬已經係有蘑菇，但係佢會再加多啲蘑菇上去啦，增加嗰個口感啦。咁個雞粒咧就都非常之好味，啱啱炸起熱啦，配埋個蛋黃醬，跟住我哋全部都食晒咯，已經68蚊嚟講個份量算大。咁我哋咁樣兩樣嘢咧就 total 係193蚊，5分嚟講咧，我覺得都可以有4.12分。每日咧就係限購200份嘅，就佢賣完咧就會收鋪噶啦。而家咧就會出發去食第3間。哇！咁快就嚟到灣仔。而家食完嘢咧，好眼瞓。好啦，而家嚟到最後一間位於灣仔嘅 Burger Joyce， 都係細細間。入到嚟俾大家睇下個 menu 啦，就係得幾頁嘅普通嘅啫。但係呢度嘅雞翼應該都幾出名，但係真係食唔到啦，所以咧就係嗌一個 burger 同埋一個奶昔。入到嚟最後一間啦，呢間咧個 design 入邊咧有少少似即係 bar 嗰啲 design， 不過咧就係食漢堡包。呢間嘅漢堡包都到咗啦，咁見到佢都幾大份咯，都同我隻手差唔多啦。同埋佢嗰個麵包咧係厚過上一間嘅，佢呢間都係美式菜、美式漢堡啦，但係厚過上一間。而洋葱咧個份量係比較大啲嘅。咁見到呢個肉餅啱啱係煎出嚟，同埋咧上面見到佢有少少反光，係啱啱煎出嚟嘅油脂嚟㗎，都幾期待。個漢堡包大家都見到係好大份，跟住有好多層啦，同埋佢好熱辣辣㗎，非常之期待。咁我嚟試一啖咯。呢個係食到佢有啲牛油味，咁佢嗰個肉咧係紮實嘅口感多過啱啱嗰間。葱咧佢係咬落去咧好清爽啦，所以咧中和咗佢嗰個滯咯，就唔係好滯喎。呢個都 OK 喎。今次開俾大家睇下多啲嘅層次啦，佢都算俾得足啦，番茄好厚啦，生菜都厚，同埋咧牛肉中間仲有少少粉紅色，應該係啱啱煎得啱啱好嘅。入邊咧有啲鹽粒嘅味道啊，跟住雖然係粉粉地色啦，但係完全唔生㗎，而且佢個包咧係有啲黃油嘅味道咯，所以食落去咧呢個口感都幾豐富。雖然好多料啦，但係最主要都係食到佢肉嘅味道咧，佢真係好經典嘅一個漢堡包啦，有齊晒我覺得呢個漢堡包入邊應該要有嘅嘢。但係真係唯一少少缺點就係我食到好多鹽粒咯，可能係因為我平時唔係好中意食鹹嘢，但係我覺得偏鹹個包。食咗呢個包一啖啦，我覺得個包係好香嘅麵包同埋牛油味，我覺得焗得啱啱好咯。原來佢係用呢個法國米芝蓮麵包去整咯，唔怪之咁好味。整體上嘅口感咧，個麵包係有存在感多啲，佢始終厚翻好多比起上一間，同埋比較鬆軟嘅個麵包，所以咬起上嚟咧其實係多啲口感嘅，加埋個包。咁奶昔咧都嚟到啦，哇係勁邪惡咯！呢個奶昔可以跟餐嘅，咁因為我哋真係唔想再食薯條啦，所以就單嗌咗啦，就80蚊一杯奶昔。我好想飲啊，真係好重 Oreo 味，一啲水都冇，同埋好濃郁啊！佢唔滯啊，佢唔係特別甜咯，同埋因為佢已經有少少 fresh 嘅感覺。食晒3間啦，個肚而家勁飽啦，咁就同大家分享下食完3間嘅感想啦。咁第一間其實佢嗰個包咧係唔錯嘅，佢有好多層次，好豐富啦，又鹹又甜又辣咁樣咯，我覺得幾特別同埋幾得意啦，因為佢係 fusion 菜啦，而且咧佢用 gelato 加入去個漢堡包入邊啦，係幾有個創新嘅一個 idea 嚟嘅。但係佢食落去咧又完全唔會奇怪嘅，有幾夾嘅，129蚊，我覺得性價比嚟講呢間係唔錯，同埋佢都好大一份，佢個雞扒咧都好大塊嘅，佢雞髀肉嚟。咁第二間咧就係尖沙咀嘅 Burgermaze 啦，咁嗰間咧就係主打個包嗰個
漢堡包咧係薄啲嘅皮啦，咁入邊就爆晒餡。佢個黑松露啦，同埋醬咧都非常之足料。睇佢嘅小食咧都唔差，係啱啱整起啦。佢個醬都搭配得非常好啦，一個人食咧係絕對夠飽。呢間最後一間啦，呢間咧都係一間美式漢堡嚟嘅，嗰個 style 同啱啱唔同啦。佢就係好傳統嘅美式漢堡啦，就係個皮啊，好厚，所有嘢咧都有齊晒。咁我食落去第一啖咧，我覺得係好足味嘅，而且咧佢有洋葱搭配埋，所以食落去覺得滯嘅時候咧，食到洋葱啱啱好可以中和翻個口感啦。呢一個麵包係用法國米芝蓮麵包咯，所以啱啱我齋食個麵包，我係覺得有 surprise 到，因為我好中意食麵包啦。奶昔啦就都幾好飲啦，但係我覺得個價錢上有啲貴，80蚊一杯啦。唔知點解飲落去覺得有啲 fresh 嘅，可能係啱啱行太耐啦，同埋佢係成支都好足料，但係我都冇覺得會哇飲完啊好滯啊，唔算甜啊呢杯嘢都，我覺得幾好。排名一下，我覺得就係順番序1、2、3。第一間因為佢好創新，有呢個組合係有衝擊到我嘅味蕾。第二間呢，就係因為佢嗰個皮好薄啊，每一啖食落去咧都係好足料嘅餡啦，所以都有令我覺得好難忘啦。咁呢一間唔係話唔好味嘅，排第三係因為佢係一個好傳統、好正宗嘅漢堡包咯，即係要有齊所有漢堡包嘅元素。佢個包咧都係令我會想再翻嚟食嘅，佢嗰個皮。佢今日而言啦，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嚟試下呢幾間漢堡包啦，都易揾嘅，而且價錢我覺得係合理。如果大家仲有好味嘅推介咧，可以喺下面 comment 話俾我知。大家試咗嘅話咧，都可以同我分享下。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